一陣間有越南包同埋葡撻，但係要食咗依一紮嘢先，墊下底啦，起碼。好耐冇試過喺屋企食越南包啦，梗係要加味極、加葱、加芫茜先至正啲噶嘛。翻焗緊個越南包，跟住就會焗呢兩隻嘅啦，葡撻加蛋撻。嗱，個越南包咧被肢解之後就着忽食。呢個偽葡撻同埋偽蛋撻，咁食下偽蛋撻先。好甜嘅。嗰日喺 New Bedford 嗰個真葡撻咧係好食好多，呢個根本就係死甜糖雞呢啲，唔知攞糖加煉奶加糖漿咁啊 ，no good。頭先食自己越南包，留低個鋪頭咪我哋食蛋撻咯，同埋葡撻咯。雖然兩隻嘢都係甜到爆，冇嗰個真葡撻咁好食。食咗都有半個鐘啦，而家仲係106，過多個鐘睇下點啦。食完個越南包，又食咗個葡撻，又食咗個蛋撻。雖然食唔晒個越南包嘅，點都要出嚟碰下。個目標今日希望行到5-6米咁啊！一陣先再睇下考幾多，而家行1米都未夠。20分鐘1.7米啊！116還可以。總共而家2.84米到啦。頭先唞10至12分鐘，咁啊跌過落去104，而家一聲上翻115，幾波動下。行翻嚟㗎，行咗差唔多6米啦，差唔多個半鐘。跌翻落去89啊，算係咁啦。睇圖表啦，食完麵包仲要懟兩隻撻落去喎，唔升啊假啦！呢啲都係小食為妙，又少兩隻撻啊，甜到啊真係〜